Hello，大家早晨啊！今日係2025年嘅8月22日，我好想同大家去分享我一個好嘅消息，就係咧我嘅血壓改善咗好多啦！你哋估下我係高血壓定係低血壓咧？好，估咗啦，係咪？咁我揭曉啦。咁咧，我咧就係低血壓嘅。咁咧，我嘅血壓已經係低咗好多年噶啦，真係。我都即係而家咁大年紀啦，我個血壓都從未即係正常 normal 嘅時間都未過100嘅。跟住咧，下壓咧係好少過70嘅。我通常徘徊喺個數字咧就係上壓80幾啦，下壓就50幾咁樣啦。咁有時高，有時低。即係再低啲，有時又再會高啲啦。咁陀 BB 嗰時咧會高啲嘅，咁110幾啊嗰啲都試過咯。咁但係生完仔之後咧，就又會跌翻落去好低嘅狀況啦。所以我好容易係嗰啲咧踎低起身見頭暈嘅人嚟嘅，咁同埋手腳又會冰冷嘅人啦。咁我今朝咧，哇！我係坐咗4日機咋，因為我4日前啊8月19號先收機。係啦，我喺7月29號買機，足足等咗21日先收到個腳機。咁我買 P90 Plus 嘅。咁咧係啦，4日啦。跟住我即係今朝就心血來潮啦，就好想攞個血壓計嚟量下啦。哇！點知一量就哇好開心啊，係有100幾啊，107。跟住下壓係應該係70幾、77啊，好似。跟住我再坐完機之後再量啦，都係差唔多咯，係啊。咁係真係好耐冇試過跑步嘅時間都冇過咁樣嘅效果。